搞掂 Wedding 化妝，髮型點算先？今次教你3個手殘都一定識做嘅髮型 ，Let's go！ 頭髮吹順咗，頭頂拎執頭髮紮辮仔，中間揾個窿窿，由上至下將辮仔攝入個窿窿度，頭頂抄鬆做高露頂，耳邊執一執頭髮再梳一梳佢，頭髮收入頭先個窿窿度，另一邊都一樣咁做。紮好啦，再拎個靚靚蝴蝶頭飾，再夾喺個窿窿度，搞掂咯。第二個交叉公主頭，首先將頭頂嘅頭髮分成2等份，交叉扭轉，上面嗰側用固定夾夾住，可以放手，另一邊執埋耳邊頭髮紮起，分開固定夾一樣係咁紮。2個靚靚頭飾插落去橡筋位，而家幾叻？之前都太難啦，點算啊？呢個一定啱型格嘅你啊！首先中分，左右耳邊留頭髮，後邊抽頭髮攞固定嘅夾起佢先，前陰頭髮固定嘅一夾，耳邊頭髮攞頂結夾，兩邊收收兜去後邊橡筋紮起，放晒啲頭髮落嚟梳實佢夾直佢，拎開前陰夾，攞張 gel 一 gel， 整齊靚晒，實唔實用先？記住 like 同 share 俾 Wedding 嘅朋友啊，仲要 follow 我啊，拜拜。